我本身咧，我感覺到好，咁我叫佢試試啊。哦，你而家真係冇咳咯？冇啊，冇咳啊！我一講嘢冇咳啊。幾年啊？哇，咳幾年，真係咳幾年，邊有情過啫？咩氣管？你話你打針？尋日我見到李小姐啊，係咪 Amy 啊，Amy 話你成日見你，但係佢尋日一見到開心，佢話我都真係想試，佢話知咩嚟嘅，佢尋日同我攞咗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依家咧就變咗咧，朝早起身咧，嗰個氣順啲，即係往陣時咧，你而家咪2粒啊？2粒㗎，朝早2粒啊，準時㗎。咁我太太又黐埋食啊，咁佢又關節唔得啊嘛，咁你又關節 OK，咁啊佢開頭食嗰2日咧就有少痛，即係上落樓梯痛。咦？咁咧？呢個我聽預期嘅喎呢個。今朝早阿孝同你講啊。今朝早佢話喂，好似今朝我搬咗幾件嘢，好似冇乜事喎，因為我搬上去錦州花園。阿孝阿媽個膝頭哥，佢跟住痛咗3日，就話唔食。佢痛咗2日。係啦，係3日，跟住佢今日咧，佢可以即係呢啲啊，啲共理啊，最大張啲啊，共理大張啲啊，你知幾重㗎啦？佢可以搬上呢個2樓啊，即係樓梯啊，錦州花園嗰個。呢個你太太定係你啊？我太太嚟㗎嘛。你太太哦，我太太嚟㗎嘛。哦。係啊。咁啊，佢唔好意思啊，傾下偈先。咁啊，佢今朝早咧，佢話喂，我好似搬咗幾件嘢冇事嘅，佢搬咗成6-7件上去嘛，呢啲道理。我覺得真係癲咯，係啊。咁啊幾好啊！不過我咧就呢2日開始啫，朝頭早起身咧，嗰個氣管唔會啊塞住，塞住㗎，一定要吸出。平素我都冇食㗎，我咪早幾日都咳㗎，我今日食咗兩日，每日2粒，所以4粒。不過我唔得閒啊。又好翻，係啦，又係我又唔得閒咯。不過我唔得閒啊，冇計，如果唔係我都係想去聽一聽啊。好啊，多謝。